好啦，咁我哋咧而家開始咧就拍 two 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呢一隻咧，就係卡地亞女裝錶，卡地亞嘅女裝錶，俾大家睇下呢隻卡地亞嘅女裝錶。咁呢隻錶咧而家應該就冇生產㗎啦，因為我記得咧我上次，因為佢一日醒錶嚟嘅。咁我上次攞去俾一個相熟嘅錶友，即係錶鋪啦，咁佢就幫我換電嘅時候咧，嗰個幫我換電嘅嗰個師傅佢都話：哇！呢隻錶唔出㗎咯噃。雖然就唔係好貴嘅，當時買就我記得，但係就其實卡地亞嘅錶咧就有一定嘅水準，因為佢設計咧真係幾靚，即係好卡式嘅呢隻錶。咁我嗰陣時咧係一個未結婚嘅時候，我太太未結婚嘅時候咧，我送俾佢做生日禮物嘅。我仲記得咧喺山頂嗰度送俾佢嘅，即係喺個餐廳嗰度。我唔知仲有冇嗰間餐廳，有咩盧峰餐廳啊？嗰陣時我送俾佢，咁到而家咁佢都好，佢都間唔中出去飲宴咧，佢都會戴嘅呢隻錶。咁另外呢隻咧就係我早輪就先買嘅啫，咁就隻精工嚟嘅。點解咧？因為通常你玩錶咧就冇理由冇精工嘅，即係一個 G-Shock 一精工一邊應該係要有嘅。咁就係因為咁嘅理念咧，我就4-5個月前經過 APM 嘅時候咧，APM 樓下嗰度咪有間專賣精工錶嘅。咁當然 Grand 精工係比較貴啦，咁我就反而咧就選擇咗呢隻 GMT。咁佢又唔係太貴，同埋你望埋佢咧都幾靚㗎。我有一次戴咧，我外母都話：哇！你隻錶咁靚嘅，係咪？哇！隻精工嚟嘅啫，即係又唔係話好貴嘅錶咯。但係就啲顏色，我覺得佢配搭得幾好咯。同埋嗰個錶面咧都有啲似勞力士，即係頭先我即係我 part one 嘅時候介紹過嗰隻嘅款式差唔多。咁另外呢度咧就我另外嘅自己嘅收藏啦。嗱，呢一隻咧就一定要講講啦。點解咧？嗱，大家睇唔睇到個錶名叫咩啊 ？Benedict 啊 ，exactly 咧就係我而家嘅英文名。咁我呢個英文名咧就讀書時代咧，我個英文老師幫我改嘅。咁呢個英文老師咧當時咧都好錫我㗎。咁後期去咗法國讀書啦。我之前見到呢隻錶嘅時候咧，就冇個 condition 就冇呢隻咁靚嘅。咁嗰陣時咧就想 bid 咗，但係又 bid 唔到，俾人買咗。但係後期我喺Condo 嘅時候見到有隻話一模一樣嘅喎。咁又個 condition 又好靚喎，好新淨喎。咁如果我冇記錯咧，呢隻錶嗰個材質係黃金嚟嘅，如果冇記錯啊。咁所以仲有響鬧啦，最主要佢有響鬧啦。你見啦，嗱，佢大三針之下一支好細嘅箭嘴咧，嗰個就響鬧嘅。咁呢個亦都係我買呢隻錶嘅原因，就係因為佢係用我嘅英文名而嘅牌子做嘅。咁另外呢一隻咧就係 Long 展啦。咁而家其實依家都成日都見到嘅呢隻，不過我呢隻咧就冇日曆嘅，即係唔係 Datejust。咁一隻冇日曆嘅 Long 展啦，咁潛水錶嚟嘅。咁但係呢隻錶都做得好靚嘅喎，我覺得。佢亦都係用 Long 展嘅針扣啦。咁只不過呢條膠帶咧就後期我配翻嘅。咁佢原先嗰條皮帶咧買嘅時候真係幾靚嘅，但係點知咧最後擺得耐啊，嗰啲質料可能麻麻咧就甩晒嗰啲表面嗰啲皮啊。咁我都曾經同買俾我嗰個人都有講過嘅。咁佢又送咗一條新嘅一模一樣俾我，但係我發覺用都唔夠1個月啦，佢又係咁樣，所以我就決定唔用嗰條皮帶啦，就抌咗啦，就用翻呢條膠帶就轉咗個針扣。咁但係呢隻咧 Long 展都好靚嘅喎。咁我個仔，我俾呢個仔睇咧，佢最中意反而係呢隻。咁另外一隻咧就係名仕啦。咁呢隻咧我都好中意嘅喎，因為佢咧雖然係細嘅，如果冇記錯好似係咪33mm咧，戴上隻手咧真係細嘅，但係對於我咁手腕咁細嘅人其實啱啱好。同埋咧佢又有呢個 Condo 啦，又有月相啦。
咁啊又有日期，咁啊非常之靚嘅。咁啊雖然係細咯，但係佢嗰個我見佢做嗰啲工啊嗰啲其實都好靚，同埋個 condition 都好好咯。咁啊有支同埋條皮帶都襯得好合適。咁望埋去咧都好靚，咁我老婆見到都中意，咁我你中意戴你攞去戴咯，都有啲女裝都可以戴嘅，呢啲又冇分男女裝，咁同埋女裝真係女仔戴起上嚟都幾靚喎，呢隻錶我覺得。咁呢隻咧，我唔知大家識唔識，如果玩錶嘅人咧就識嘅一定，呢隻叫窩魯堅世界時間，咁佢世界時間得嚟咧就唔係話真係可以自轉嗰啲啦，即係自己都係校到逐個時間去數嘅啫。譬如而家我指住倫敦，咁可能即係譬如而家呢個時間，你指住如果你將佢指住香港咧，咁你咪向前向後咁計幾多點嘅啫，咁就唔係真係佢自己會自轉嗰啲咯。但係呢隻錶嘅獨特嘅地方咧，就係佢其實可以響鬧嘅。雖然佢係大三針，但係佢係可以響鬧。你見到紅色嗰啲箭嘴咧，就係當你校到嗰個時間嘅時候，佢去到咧，佢就會響鬧㗎啦，好似蟋蟀咁叫啊。咁但係當然啦，你一定要上鏈啦。你上唔足鏈，可能佢一響嘅時候就咁就算㗎啦，咁就冇咗。因為你個鏈唔夠咧，佢嗰個響鬧嘅功能咧就會比較短咗，同埋冇咁清脆嘅。咁呢隻錶都好靚㗎，不過但係唔係咁多人識咯，即係窩魯堅就咁呢隻咧就係 Long 展啦，咁啊呢隻就係我送俾我老婆嘅，咁就當年應該都係佢生日，我就送俾佢。咁啊呢隻咧就當然冇嗰隻冇呢隻卡地亞咁耐啦，呢隻卡地亞90幾年送俾佢嘅。咁呢隻如果我冇記錯咧，都係2000年期間啦，唔知2000幾咁送俾佢㗎啦。咁啊都係但佢又比較佢又好中意呢隻喎，因為佢中意啲酒桶型啊，同埋卡式啲嘅錶咯。咁佢都好中意同埋經常戴嘅。咁而家因為用晒電子錶啦，咁啊通常都唔戴啦。咁另外呢隻咧就係大家睇知啦，勞力士啦。咁嗱，即係頭先我都講啦，佢嗰個火柴仔下邊咧嗱，如果真嘅咧就唔係圓嘅。係有角嘅，你見到其實呢個都係啦，係有角嘅。呢隻369就白金圈嘅。咁而家你睇咧，好似唔好靚嘅，因為我有個膠殼咧護住個白金圈，咁所以咪唔靚咯，咪變咗好似唔係好似或者好閃嘅白金圈啦。咁但係因為我老婆都好錫住佢啊，好少戴嘅，咁condition 都唔錯嘅。咁呢隻咧就係結婚10週年嘅時候咧，我送俾我老婆嘅。咁但係而家就唔知10週年啦，已經過咗好耐啦，因為個仔都咁大啦，係咪？好啦，咁啊 pan 翻過嚟呢邊咧，就有一啲唔同款類嘅錶啦，有石英錶啦，有亦都有即係上鏈錶啦。咁啊睇翻呢隻啦，嗱呢隻咧，我唔知大家識唔識啊？因為咧，其實最近喺你睇 YouTube 都有介紹嘅，叫做我唔識讀佢，好似叫 Koi。咁佢咧係一隻日本錶啦，喺京都做嘅，係京都嘅。你見到嗰個英文字咧 KYOTO 就應該係京都啦。咁呢一隻亦都係一隻軍錶，咁就係手動唔係呢個自動上鏈嘅。咁條皮帶佢有3條皮帶嘅，有3條皮帶嘅。咁其中一條唔係3條皮帶 sorry， 2條尼龍帶就1條皮帶，咁我就換咗呢條皮帶最近嘅啫。咁嗰條尼龍帶咧，去咗邊咧？綠色嗰條咧，我就俾咗頭先嗰隻假勞力士用啦。咁另外一條咧，就我唔記得放咗喺邊隻錶啊。咁應該呢度冇放出嚟，因為我仲有其他比較唔係太咩嘅錶，我就攞嚟用咗，因為啲皮帶嗰啲尼龍帶比較好用啊，同埋好襯啲錶啊。咁呢隻咧，大家應該都識啦，一隻石英錶啦，叫Lumidor。咁佢最出名係咩啊？嗰啲夜光，咁夜光係非常之靚嘅，就係透出嚟咧，射落去咧就差唔多即係好光嘅。
咁呢隻錶咧，我就見佢一隻運動型錶啦，同埋幾型啊。所以點解咁我就雖然嗰陣時其實我有得揀一隻精工係誒，即係自動上鏈，一隻係佢，咁我就反而揀咗呢隻冇揀精工。咁所以點解後期我會買翻呢隻精工咧？就因為嗰陣時冇買到，最後再揀翻隻精工咁解嘅啫。咁啊呢隻都係一隻我覺得運動嘅時候或者爬山嘅時候都幾好樣嘅一隻錶，啲顏色其實佢配搭得都幾好嘅。咁到呢隻啦呢隻又另一隻勞力士，不過咧都係假嘅。其實當年咧都係成日翻大陸做嘢，經過盧城，咁啲人鬧我買，我唔記得咗，好似都係200-300蚊啦。咁就所以就買咗佢咯。咁我見佢即係擺咗都成10幾年㗎啦，我買咗。咁啲顏色就開始變黃啦。咁但係佢又行得幾好嘅喎，又唔係差嘅喎。即係有時你話啲翻版嘢或者啲冒牌貨咧，佢個水準又唔係十分差。咁你錶啫嘛，都係上去行啫。咁佢行得好啊，準咯，咁咪繼續用咯。老實講，亦都唔係個人識得睇邊隻真邊隻假嘅，係嘛？除非你真係好有專業性，一望埋呢個假嘅咁。有啲人真係好叻嘅，因為佢真係玩慣錶睇慣錶嘛。咁我自己都係一啲皮毛啦，即係最主要就話人哋話睇個 logo 啦，睇嗰啲字對唔對位啦，咁樣嗰啲其實真係好考究嘅。咁所以我都好佩服嗰啲人咧，尤其是玩勞力士嗰啲咧咁即係真係好叻㗎。佢識點樣去分啦。咁呢隻咧就係大家都應該而家又好流行嘅一個牌子咧，叫思技。咁佢之前亦都出過一隻，佢大陸錶嚟嘅。咁呢隻係成個透明嘅。咁我記得之前大家都見過一隻係好似地球嗰啲啊。咁都係呢個牌子嘅。咁呢隻錶咧，我買佢嘅原因咧就係佢好得意嘅，佢中間呢個位咧係可以撳落去。有啲防震啦，咁但係係咪真係防震咧？咁你見佢呢個係撳唔到落去嘅，即係撳落去咧，佢可以喐嚟喐去嘅。咁其實咁當然啦，實際功能就真係冇乜用嘅。講真就係嘛，你真係防震咩攞嚟？咁佢都係上鏈錶啦，一個上鏈錶自動嘅。咁你會見到上邊銀色嗰個圈咧，如果你上鏈上得多嘅時候咧，佢就會一路咧留空。你會見到佢一路留空嘅，咁即係代表咧你上足鏈啦，佢就會將喺呢個位咧就留空咗，佢會見到即係見到冇任何嘅嗰啲鏈嗰啲嘅片喺度，因為我唔識講啦，係咪片？咁呢隻錶都 OK 嘅，佢又送咗一條皮帶同埋一條膠帶同埋一條尼龍帶，咁我覺得尼龍帶係適合啲嘅。咁另外呢隻咧就係開牙啦，咁醒錶嚟嘅。咁呢隻錶咧就係我未結婚之前啦，買翻嚟嘅。咁嗰陣時咧，我印象中唔使3000蚊㗎，好平㗎。咁因為嗰陣時咧香港就好流行開牙嘅，咁我見我啲同事好多都戴嘛，咁我咪有嗰陣時叫做揾到少錢，買隻錶啦。其實嗰陣時嘅3000蚊，你諗下喎，90幾年嘅3000蚊係好多㗎咯喎。嗰陣時大家出嚟做嘢，我諗都大概都記得啦。你能夠揾到5-6千已經好叻㗎啦。我講91年啊嗰陣時啊，90幾年5-6千係好叻㗎啦。咁另外呢隻咧就係我頭先所講嘅 G-Shock 啦。咁呢隻 G-Shock 咧，我一個偶然嘅機會買嘅，咁就我記得係應該喺嗰個旺角車站嗰個叫咩商場，我唔記得咗。真係唔記得咗，突然間醒唔起。咁我中意佢，因為佢係隻鋼帶錶，佢就唔係普通嗰隻即係 G-Shock 嗰啲膠帶錶。咁同埋我見佢又好似好實淨咁啦。咁又可以睇到世界時間啦，即係你如果出去旅行帶呢啲係最穩陣啦，又襟撞又襟捱，又可以睇到世界時間，隨時將佢轉咗去邊個國家，佢就變咗第二個嗰個時間。咁又幾方便嘅，我有時覺得咁我記得我上次去歐洲都係帶住呢隻錶嘅，咁我覺得係好方便。咁跟住咧呢隻又另外一隻奧美加啦，呢隻咧就係石英嘅。咁呢隻錶咧應該我冇記錯就80幾年買㗎啦，其實唔係我嘅，
係我送俾我爸爸。咁當時就都算貴㗎啦，因為你諗下我80幾年嘅時候買呢隻錶，咁呢隻錶都唔係平㗎喎，我記得嗰陣時都要成4000蚊㗎喎。咁你諗下我當時嘅人工咧，我冇記錯啊，得3000零蚊嘅啫，未到4000嘅。咁嗰陣時我爸爸生日，咁我就冇咩，我就知道佢中意錶嘅，咁我就走去買咗呢隻錶俾佢。咁啊，但係而家因為佢離開咗我啦，咁媽媽就話：既然佢都走咗啦，不如你攞翻去啦，當一個紀念啦咁樣。咁我聽到之後，好即係當然梗係百般滋味在心頭啦，爸爸㗎嘛係咪？最後我就好啦，咁我攞翻去啦，咁自己作為一個紀念啦。咁呢隻錶咧，我諗我都會第時留埋俾我仔叫佢保存㗎啦，因為其實錶咧，儲手錶咧都可以算係一個傳承嚟嘅，即係你唔好諗住即係有好多人咧就成日覺得買隻錶想去升值啊咩，但係我個諗法又唔係，我只係覺得係一個傳承咯，最緊要即係每個人玩手錶都唔同啊，佢諗嘅嘢或者每一隻錶就算唔係太值錢咧，喺我嚟講都好重要，我覺得好靚㗎。呢隻咧，呢隻如果冇記錯係葡萄牙嘅錶，咁我都係網上 bid 翻嚟嘅，好平嘅。咁嗰陣時佢就話唔知喺9點位有個標誌，要有呢個標誌咧先可以經過葡萄牙海關咧進入去瑞士啊或者其他國家買。咁我真係唔係好熟啊，真係唔識啊，老實講。不過就都 OK 啦，我覺得即係可以嘅話，儲翻隻都唔差嘅呢啲錶咁。雖然嗱，你睇佢嘅錶嗰個錶扣好搞笑嘅，佢又唔係銀色，唔係好跟翻呢個銀色，佢自己另外一個袋玉帶啦，都唔緊要啦。呢啲錶你都係粗大嘅啫，但係都幾特色咯，小三針。咁跟住到呢隻咧都好特別嘅一隻叫做Bolex啊！呢隻錶咧我都喺網上買翻嚟嘅。咁其實如果你喺旺角咧中旅社咧，我唔知你哋有冇留意，中旅社側邊有一間專賣呢啲咁嘅，即係唔係話太貴嘅錶嘅一個鋪頭，佢間唔中都會喺 YouTube 拍啲視頻嘅。咁我就唔係同佢買嘅，只不過咧我喺網上買，我後期咧經過嗰度我見到咦幾靚喎，咁上網就買咗佢啦，同埋佢唔貴啊，最主要係咁同埋好得意㗎，佢嘅上鏈方法咧係要令個錶嗰個叫咩啊？我哋叫巴數，令個巴數去上鏈，然後咧就打開而家呢個咁嘅扣咧，就裏頭撳掣咧就去轉嗰個入力。都幾得意㗎，不過有時我都唔記得點樣整㗎，我都要睇。有一次我都要攞翻個盒睇翻本書，我先知道點樣做。但係就幾特別嘅呢隻錶，我覺得。咁另外呢隻咧就係一隻仿 Panerai 嘅澳洲錶。咁呢隻錶咧我買翻嚟嘅時候咧都唔貴嘅，咁同埋佢係跟呢條尼龍帶啦，咁好似係唔使3000蚊嘅，我見佢又幾特別㗎，幾有特色，咁所以就買咗佢翻嚟。咁佢就扮 Panerai 㗎，你見佢嗰啲好多嗰個錶即係嗰個叫咩錶殼啦，都係跟 Panerai 嗰個形狀啦。咁只不過錶冠咧就冇個護橋，咁你唔可以扮晒㗎嘛。扮晒就冇自己嘅風格啦，咁我覺得幾特別，所以我後尾都買咗翻嚟，因為佢有滴滴啊嘛，咁所以我就買翻嚟，咁當係粗帶啦又係咁到呢隻啦，嗱呢隻咧就真係要講講啦，呢隻咧就 Swatch 嘅，咁當年我係喺倫敦機場買嘅，如果冇記錯好似400幾蚊嘅港紙，咁就紀念奧運100週年啦。1994，咁當時我去歐洲嘅時候，啱啱1994年就啱啱出呢隻錶。咁呢隻錶嘅獨特嘅地方嗱，佢就係一個計時錶啦 chrono 啦，石英錶嚟嘅。咁你見佢都仲行緊啦，嗱下邊嗰個小秒針都行緊嘅彈緊，同埋我好中意係佢條皮帶，
唔係佢條膠帶，呢條膠帶咧係將咁多年嘅奧運城市放咗喺呢度，咁個紀念價值係非常之強。咁我間唔中都會戴喎呢隻錶，我覺得幾特色嘅呢隻錶，唔錯嘅。好啦，咁到最後一隻啦，咁呢隻係咩錶咧？呢隻咧就係蘇聯軍錶。嗱，你睇呢隻蘇聯軍錶咧，嗱呢隻蘇聯軍錶亦都係90年代咧，我同學佢去旅行經過南斯拉夫買嘅。嗱，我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有個國家叫南斯拉夫，而家就變咗拆晒出嚟啦，有咩馬其頓啊、塞爾維亞、黑山啊、克羅地亞、斯洛文尼亞嗰啲就係呢個以前嘅南斯拉夫啦，即係一個共產國家啦。咁佢咧就有呢啲咁嘅蘇聯錶賣，咁我同學咧就喺嗰度買咗一隻咁嘅蘇聯錶俾我。咁我攞翻佢俾我嘅時候好得意㗎，有個膠盒，裏頭有張出世紙嘅喎，真係幾搞笑喎！即係佢成套服務啦，真係出世紙俾埋你。咁咧就如果冇記錯，當年啊，我同學係用咗10蚊美金買俾我，我用到而家佢都照行嘅。咁佢曾經咧就斷過鏈嘅。咁最後咧我就揾師傅整啦，咁我師傅問我呢隻錶買幾錢？我話10蚊美金。我話但係如果你整翻條鏈都要100幾蚊喎，咁唔緊要啦，最緊要係個紀念價值，同埋你會覺得佢有生命嘛？最後變咗係咪？即係錶變咗有生命啦。咁同埋呢隻錶最特色嘅地方，佢有呢個咁嘅人像。咁其實呢條錶帶咧就唔係原裝嘅，原裝嗰條係皮帶嚟嘅。咁呢條咧係一個尼龍帶，我自己買翻嚟，就自己整，就將呢個整埋落去。咁其實都幾搞笑嘅，又整得唔靚啦當然，但係我又覺得呢隻錶咧有呢個人像咧，真係爭好遠嘅，我覺得真係爭好遠，即係睇落去係唔同啲嘅，即係成隻蘇聯錶嘅格局嚟嘅。同埋你而家買嘅蘇聯錶咧，好多都唔係以前真正嘅蘇聯錶嚟嘅，都係後期再模仿啦，同埋仲貴過呢啲啦嗱。而家嘅蘇聯錶起碼200-300蚊隻。咁呢啲咧就係我私人嘅珍藏同埋我太太嘅珍藏嘅手錶啦。多謝大家。